Hello，各位街坊，今期嘅話咧，陳隊長咧就來到我哋嘅珠海斗門湖心路呢邊咧睇翻呢個新盤啊。咁佢嘅話咧係時代都會大徑啊，而家嘅話咧單價咧係8600蚊，帶埋精裝修，性價比嘅話咧係超高嘅。咁我哋周邊嘅樓價嘅話咧都係13,000蚊到16,000蚊一平方嘅。咁我哋呢個屋苑嘅話咧，而家咧都係現樓嚟噶啦。咁佢嘅話咧係有兩房嘅75平方嘅兩房啦，同埋我哋嘅142平方嘅四房，兩房、三房、四房都可以揀翻嘅。今日嘅話咧，我哋咧就睇翻呢個75平方嘅希傑兩房單位啦，係啦。咁佢嘅話咧總價咧講緊嘅話咧都係65萬咋，首付嘅話咧9萬蚊，月供2002蚊就可以攞低噶啦，帶埋精裝修交付嘅，仲今年買今年入市啊。而嘅話咧可以睇翻。呢個小區呢個園林啊，採用一個咧圍合式嘅一個設計去而建嘅，同埋嘅話咧望翻呢個泳池啦，足足咧係有1000平方嘅。而家望住啦，啊呢啲姐姐咧喺度清理緊噶啦，即將嘅話咧就會開呢個泳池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就去睇翻我哋嘅一棟75平方呢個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過去睇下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到咗我哋嘅實體樓啦，呢度嘅話咧就一棟15樓呢度嘅兩梯5房嘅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呢個75平方嘅兩房都係75平方嘅吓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睇翻呢個洋板房先，呢個嘅話咧裝甲門啦、指南密碼鎖都係高樓標準嚟嘅。呢邊嘅話咧就整呢個入戶花園啦，都整咗一個下櫃嘅。咁落到嚟呢邊嘅話咧，就餐客廳一睇，開間嘅話咧就去到3.3米嘅，亦都係比較大嘅啦，打而4人餐位都夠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廚房呢度啦，入邊建置嘅油煙機啊、灶台啊呢啲消毒碗櫃啊呢啲都係全部高樓標準嚟嘅。咁嗰度嘅話咧都遺留住一個冰箱位置嘅。咁而家嘅話咧就來到我哋嘅露台呢邊可以睇翻嘅。咁呢度嘅話咧就整咗一個陽台櫃嘅，擺洗衣機，到時候都係參照咁樣做嘅。可以望翻，哇！成個景觀幾咁靚啊！幸福河、濕地公園、城市景觀、嘉禾城商場就喺前邊噶啦。呢度嘅話咧就係香海大橋落橋點啦。望住對面嗰啲樓咧，單價咧都係買緊13,000到16,000蚊一平嘅。咁我哋呢度嘅話咧，單價8600蚊，係啦。呢個嘅話咧就係兒童房啦，可以睇嘅。入邊都可以參照咁樣做翻嘅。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三件套咧入邊咧就齊嘅。咁呢個咧就主人房，擺住都係1.5米床，這一排衣櫃，咁飄窗位都係盡送翻嘅，都係望翻我哋嘅幸福河、濕地公園、城市景觀呢邊嘅。呢個視野咧係非常之好嘅，無遮擋嘅，永遠都係咁噶啦。下邊嗰度唔會起樓噶啦，咁呢個嘅話咧就係洋板房嚟嘅，75個方係嘛，做翻兩房嘅。咁而家咧就睇我哋嘅高樓標準呢邊啦，可以睇翻。呢個入戶花園啦，都係有埋噶啦，入邊建置嘅高樓標準啦，而家都係眼見所得嘅，地磚啊都係咁噶啦，廚房入邊3件套可以望翻嘅，咁佢嘅露台嘅景觀咧都係一樣嘅，可以睇翻，可以望一望翻嘅，哇真係好靚仔，好舒服啊！呢啲都可以望住我哋嘅白藤湖呢邊啊，哇！同埋咧去我哋海鮮市場都係5分鐘時間咋，哇真係多嘢食啊！呢度嘅話咧。兒童房啦，擺住1.5米床都冇問題嘅，比較大。咁呢個嘅話咧，洗手間位置啦，可以望翻嘅。呢度咧就主人房，即係佢景觀都係全部都係差唔多噶啦，75個方一個洗手間，嗰陣總價咧都係65萬咋，首付咧9萬蚊，月供嘅話咧就2002蚊就可以落手到噶啦，10分鐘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金灣航空新城呢個華發商都呢度，同埋我哋嘅萬達廣場啦、專大5年呢一邊嘅，15分鐘咧就可以翻南屏呢邊噶啦，20分鐘咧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呢邊噶啦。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可以我實地睇睇嘅。